門先，佢這個羅蘭道。處理都係後處位置咯，哇！馬卡雷啦，過唔到比提啊，落腳都好準確啊時間，費蘭多有時啲波改期啦嚇，咁都未必真係關晒足總事嘅，咁就係咯。費蘭多嘅角球，係搶波嗰下就夠快嘅，但係呢度馬高斯佢自己失誤嚟入。另外一匹到華為迪啦，咁啊都係同女朋友去。左速到埋嚟保利路上次俾埋中間，費蘭道放入去，扯到埋去，好天門交俾二號，奧法叻就唔俾嘅，俾翻去中間，費蘭道出個波頭過嚟啦，你又覺得啱，佢唔使走啊嘛，哎呀一個波頭成眼夾嘅，費蘭道轉翻個波過嚟，費蘭道。喺度邊立進咗個波，盧卡斯要快啲入翻中間先。進攻㗎啦，大埔呢段，費蘭道再細出嘅都係今次左腳開個短嘅，回翻俾費蘭道，第一下唔傳會唔會起腳咧？哇！咁快田島生，再闖多啲45度角，費蘭道頂到啊！費蘭道埋嚟，呢度再抽埋去羅尚氣。打翻轉頭，費蘭道一路推3個球，一個好多功能啦。呢邊喂過嚟強仔 ，straight down the other end. Vickery goes to ground. It's going to be a counter on counter here. That might suit Typo just fine. Fernando.
He's going to shoot from range. Side netting. Oh, Fernando nearly had his moment. 艾利安有黃牌在身嘅喎呢下，費蘭道呢度撲到犯規到啦，呢下費蘭道中個波先，好瀟灑過埋阿盧保利達，戳個高波俾伊高。保利達長波一日未完，一日都仲有變數嘅費蘭道，有腳有冇，左腳彈咗過嚟強仔。射翻後俾費蘭道空離咗神，呢下攻得靚啊！再片到埋嚟，哎呀呢度，可能大部都有陣容上有少少嘅流力啦，但係流力而言咧，其實從結果論嚟講啊，成功係咪呢個再講費蘭道推到埋？多啦啊！即係你見得佢叉眼叫，好啦，呢下都幾精彩啊！又係轉咗過嚟呢邊天網高。真係個技術撞嘅喺度啊！見到再放埋俾你顏卓斌，完全冇放過手。咁啊，當然球證可能頭先就一路睇住黃威啦，咁啊，所以冇留意到前邊啊。咁啊，但係其實旁證係可以有機會去。好多球迷都話：咦，好似唔係好夾咁啊！但係就起碼今場波用入球證明翻自己身價先。呢度中場一個混戰啦，費蘭道再個波頭已經去到上半場補時嘅最後階段啦。咁啊，見到頭先花波爾都縮到落嚟，11個一齊做防守。咁啊，但係睇下咁啊，時間10句之後終於復出啦嚇。之前淨係睇啲人嘅比賽，佢哋都唔要。係，做過啦，過嚟，突破啦，俾到佢啊！當年我張劍鋒啊，就左邊位置啊嘛，行多係傑志啊嚇，對 GPS 波有一個 GPS 二高。腳照放就睇個後柱位冇人攝啊！費蘭道咁啊逃過大難啦，冇下犯規就罰球，左腳再衝呢下埋去先咧就技術優勢好多啦，所以你會見到好多時佢會出嚟迎波啊，幫手做。費蘭道就翻個左腳轉邊啊！二高黐到。交榮杜國如、陳兆軍、費蘭道今日李樂軒，長傳送到埋嚟，個波笠到埋去㗎啦！費蘭道，就想走翻自己左腳再出到上嚟，費蘭道，佢後面換咗嚟咧，未輸。單手撲到，撳唔撳埋個掣佢啦。費蘭道嘅處理，呢度頂贏，再出到就冇喂落去俾阿海治啊，選擇轉過嚟俾費蘭道。